大家早晨。呢間酒店嘅枕頭同埋床褥都唔錯，尋晚瞓得好舒服啊。今朝我哋唔喺酒店食早餐啊，因為我哋要去一間懷舊嘅酒樓飲早茶。由我哋嘅酒店搭滴滴過去，只係需要10分鐘，好方便㗎。嚟到客家人嘅地方，梗係要去飲個早茶，感受下當地嘅文化氣氛啦。呢間客家茶樓叫做安德里，由朝早6點開到凌晨2點半。如果夜晚突然間想食宵夜，都可以過嚟食下點心㗎。一行到入嚟就見到牆上面掛住好多懷舊80年代嘅字句，見到好多人已經一早過嚟飲茶啦，好熱鬧喎。呢一間懷舊茶樓係推車仔攞點心嘅，咁等我哋揾個位坐低先啦。所謂水滾茶靚，我哋叫咗鐵觀音，然後佢哋又會加少少菊花喺裏面，啲茶味好香濃，又帶少少清香，唔錯㗎。雖然呢度係推車仔攞點心，但係都可以用點心紙嚟叫㗎。不過我哋當然鍾意自己出去點心車度攞啦。呢度有好多點心嘅選擇，有蝦餃啦，不過我覺得佢啲皮就厚咗少少啦。仲有豉汁蒸鳳爪、黑椒牛肚、鵪鶉燒賣、乾蒸牛肉、蒜蓉蒸排骨。包點類呢都有好多選擇㗎，而且一籠裏面有唔同款式同埋味道，仲有糯米雞同埋糯米包。我覺得個糯米包都幾好食喎。呢邊架車仔有豆漿油條，見到呢啲油條大條，如果自己食一條都飽晒啦。而豆漿都幾滑嘅。呢邊架車仔就係粥品類啦，佢哋有6款粥類可以選擇，咁我當然係揀菜乾豬骨粥啦，可以下火啊嘛。哇，呢度連炆羊腩都有喎，我見到有好多人都會點，仲有咖喱魚蛋、甜醋豬腳薑。我想話呢個豬腳薑都幾好食噶，而呢一度啲腸粉就係即點即蒸嘅。呢一間酒樓真係好多嘢食啊！食飽咗之後，我哋就 call 架滴滴去下一站淡水老街啦。車程只係需要8分鐘。通常去旅行，我都比較鍾意行下啲古城老街，因為喺嗰度好多時都會發掘到一啲隱世小食，仲會有唔同嘅風土人情㗎。我哋喺淡水古城落咗車之後，就見到呢條城牆啦。城牆係重新建造，啱先完成工程。等我哋上嚟呢條城牆行下，雖然佢係曾經改建，但係都存在住佢嘅歷史㗎。喺城牆望出去呢一邊就見到橋頭市場，有好多人都會喺呢個街市買餸。而另外一邊呢，就係淡水河，望出去嘅風景都唔錯㗎。呢條城牆襯托住淡水嘅老街小巷，真係好有古樸風味㗎。咁我哋依家就沿住城牆嘅樓梯過去老街嗰邊行下啦。行到過嚟，見到呢個打卡位啊，係模擬當時淡水老城嘅場景。男人挑住2擔鹽行喺前邊，女人就拎住一個水壺，身後邊嘅小朋友就攞住個波喺度玩。一家人表現得好開心，代表當時淡水老城因為鹽而繁榮嘅盛景。行入少少就見到有間竹器行啦，呢度有好多用竹做嘅貨品，見到佢哋啲手工都唔錯㗎。喺淡水老城裏面嘅小巷街道名，多數都同墟市嘅商品離唔開關係㗎。例如呢條水巷街啦，仲有米街、大魚街、牛蒡街。我哋今次嚟呢度係為咗一樣隱世美食。聽聞喺淡水老街呢度有一戶家庭式嘅糯米糍，即係佢哋客家人叫嘅茶果，係人食過都讚不絕口㗎。咁好食，梗係要嚟試下啦。我哋左穿右插呢啲彎彎曲曲嘅小巷，終於揾到啦！阿姨見到我哋就即刻出嚟整糯米糍啦。初我哋都話一人一個，見到阿姨喺度整糯米糍嘅手法好純熟，輕輕鬆鬆咁將啲糯米糍表皮搓下，然後又轉下，最後就滗上大量嘅餡料，好快咁就整咗一個啦。企喺度睇阿姨整呢一個糯米糍真係好治癒㗎。阿姨一路整一路回憶返以前茶果節前一日，佢話家家戶戶都會開始好忙咁喺度整茶果，而幾個小朋友就會企喺側邊。如果啲大人包得個茶果唔好，就會提前分俾小朋友食，一人一個，咁啲小朋友就會好開心咁捧住個茶果食啦。阿姨仲話依家好多街坊都會過嚟買，呢個就係佢哋最好嘅生意啦。
睇下呢個糯米糍，即係茶果圓，碌碌幾吸引，一啖咬落去，哇，真係超級好食啊！嗰塊糯米皮薄到不得了，但係唔知點解又唔會穿嘅喎，煙煙韌韌，而裡面嗰啲餡料係炒過嘅砂糖、花生同埋芝麻，感覺唔會太甜，入口軟軟糯糯，真係勁好食啊！我哋真係好後悔只係買一個，當我哋想買多幾個時候，跟住就有好多人嚟買啦，所以我哋就要排隊。咁好食嘅隱世糯米糍，只係賣6蚊一個，你哋話係咪好抵呢？如果有機會嚟到，真係一定要試下。食完糯米糍之後，我哋就去老街嘅下一站淡水祖廟啦。呢間祖廟歷史悠久，依家仍然香火鼎盛，有好多人嚟參拜噶。淡水祖廟相傳係淡水8景之一，呢一座祖廟係淡水嘅寶貴文化歷史資源嚟噶。又差唔多係食晏嘅時候啦，我哋喺呢度周圍行下，然後揾到呢一間文創餐廳，而餐廳負責人話俾我哋知，喺佢哋餐廳隔籬有一棟100年歷史嘅古宅，之前修葺咗，依家可以俾我哋入去參觀下。呢一度每一台每一凳都係古董嚟噶，台上面放住一啲懷舊嘅相片，唔知點解我覺得企喺呢棟大宅裏面，連啲空氣都好似有歷史味咁啊！參觀完古老大宅之後，我哋就行返去餐廳嗰邊啦。一行到入嚟就見到有個鋼琴，呢個鋼琴係可以俾客人彈奏嘅。我都唔客氣彈咗一首歌啊！呢度環境咁幽靜，坐喺度飲杯咖啡，食個午餐，真係可以好好咁享受下，好舒服啊！我哋隨隨咁點咗啲嘢食，真心講啊，佢哋啲嘢食味道真係唔錯噶。然後休息咗一陣，就繼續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啦。不過臨離開老街嘅時候，見到呢間甜品鋪，聽講佢哋嘅芝麻糊好好食噶，於是就入去試下啦。我叫咗一碗芝麻糊，果然真係好香好幼滑啊，味道又唔係太甜。佢哋話俾我知，原來佢哋嘅芝麻係用一部改裝咗嘅電動石磨機嚟磨嘅，唔怪之得啦，用真材實料嘅芝麻磨粉煮出嚟嘅芝麻糊，梗係又香又滑啦。食完芝麻糊之後，我哋就起程去下一站清泉古寺啦。其實呢個景點就係我哋今日嘅重頭戲，喺嗰度我哋會參拜大佛，祈求觀音大士保佑我哋平安喜樂，仲可以時來運轉，係一個可以滿足到我哋所有願望嘅地方嚟噶。由淡水老街搭滴滴過去需要大概40分鐘，車程雖然係有少少長，但係我哋可以當休息下。沿途會經過呢個收費站新橋，然後過完新橋之後，再坐多20分鐘就到噶啦。我終於見到清泉古寺嘅停車場啦，咁等我哋依家落車先啦。咁等我介紹下呢間清泉古寺嘅歷史先啦。呢間清泉古寺始建於清朝嘅順治年間，距離而家已經有370多年嘅歷史啦。唔講唔知，原來清泉古寺係惠州最大嘅寺廟，以前就叫做觀音菩薩道場，因為發現咗有2股甘甜嘅清泉水，長年不斷咁流出嚟，於是後來就改咗為清泉古寺啦。我哋慢慢咁行入古寺，呢度地方真係好大啊！古寺嘅建築古樸優雅，喺草地上仲見到有一個個青石嘅小佛像，佢哋有唔同嘅神態，睇起嚟好似喺度微笑，迎接緊每一個善信到嚟古寺參拜咁。呢幾個小佛像真係好可愛啊！呢座清泉古寺嘅佔地面積大概係3000平方米，佢係分為好多個區域㗎，有彌勒佛殿、藥師殿、天王殿、大雄寶殿、觀音殿等等。見到呢塊福聚海無量嘅大石，大概意思係話，如果信仰供奉菩薩所獲得嘅福報，會好似大海匯聚百川咁廣闊，無量無邊啊！第一個建築就係天王殿，即係彌勒佛殿，佢係供奉住彌勒佛嘅。從天王殿呢度開始上香，一步一步咁行上去，寓意就係步步高升，如意吉祥。
呢度係藥師琉璃殿，係東方琉璃光世界嘅教主，亦都係大醫王佛。佢能夠醫治種種嘅疾病，替人消災解難啊！嚟到藥師佛面前，等我都上炷香誠心參拜，祈求藥師令我身體健康。我哋繼續行入去，下一個係放生池，奉勸善信要放生積德。呢度右邊係龜池，而左邊就係魚池。呢度係鐘樓同埋鼓樓嘅所在地，喺鐘樓同埋鼓樓前邊有12生肖神像，善信可以根據自己屬於邊個生肖，誠心向神像參拜許願。呢座就係大雄寶殿啦。大雄寶殿即係正殿，大殿中供奉嘅3尊佛，中間嗰一尊就係釋迦牟尼佛，左邊就係藥師琉璃光佛，而右邊就係阿彌陀佛，而大殿兩側呢，就供奉咗18羅漢像。而喺大雄寶殿側邊就係祈福香棚，喺呢度善信可以根據自己嘅願望參拜。呢一個香棚就係祈求財富，而呢一個就係祈求合家平安。不過我估大家最想祈求嘅就係身體健康啦。而觀音殿供奉嘅當然係呢一位千手觀音啦。我哋繼續向上行，就見到呢一座甘露殿啊。甘露殿裏邊有位白玉觀音，見到白玉觀音嘅聖像莊嚴，佢微微咁低頭垂目，唇邊露出若隱若現嘅慈悲微笑，好似默默喺度聽緊眾生嘅心聲。我哋靜心祈福，洗滌心靈，突然間覺得好似有道神光照耀住我哋咁啊！好開心見到呢個時來運轉指示牌啊！我哋繼續向上行，呢度環境好清幽，周圍都種滿咗百年嘅古樹，呼吸一啖空氣都非常清新噶。我哋終於見到呢啲佛桶啦，每一個佛桶代表唔同嘅菩薩，呢度有成100幾個佛桶，即係有100幾個菩薩啊！當旋轉呢啲佛桶嘅時候，心存敬畏，每轉一圈都係祈願，會帶嚟好運噶。其實呢啲佛桶喺兩邊山都係互通嘅，所以都冇話由邊度開始。總之誠心許願，一定會願望成真噶。呢座清泉古寺成為咗大亞灣地區集禮佛、觀光旅遊為一體嘅佛教聖地。佢唔單止係俾出家人一個寧靜嘅修行地方，更加係一個俾普羅大眾可以嚟呢度淨化身心、遠離塵囂、修心養性嘅旅遊文化好去處，打造成為一個可以體驗到佛教文化嘅旅遊景點啊！我哋喺清泉古寺都逗留咗一個晏晝啦，係時候要離開啦。於是就 call 咗架滴滴。首先我哋要返酒店攞咗個行李，然後再去食晚飯。我哋喺大眾點評揾到呢一間食上海菜嘅錢塘潮，呢間酒樓嘅裝修環境都好優雅。我哋點咗呢一個前菜錢塘五福臨門，每樣都細細件，可以試少少啊嘛。跟住另一個前菜就係海蜇頭啦，啲海蜇頭都好爽脆。然後就係呢個糖醋脊鯉肉，酸酸甜甜，好好送飯啊。最後就點咗個腐竹雞毛菜，啲雞毛菜好新鮮又幼嫩。如果喺大眾點評打卡，佢哋仲會送甜品添啊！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就坐滴滴直接去惠陽高鐵站啦。今晚我哋訂咗高鐵直通車返西九龍。呢一個惠陽之旅2日1夜嚟到呢度又結束啦。我覺得惠陽呢個地方好方便，真係值得嚟玩下㗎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呢條影片啦，麻煩點讚同埋幫我分享出去啊！最重要係記得訂閱我頻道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